都成功。而家4點啊，我哋終於要出門口，跟住而家去濕地嘅。我仲係搭的士半個鐘，瞓覺啦。都算快，係算快。去到仲有1個鐘，以後就慢慢等日落。冇錯，希望今日有日落啦，但係有陽光。睇個天係幾靚。一陣大風，佢冇風嘅時候係 OK 嘅，有風嘅時候就 OK 咯。行啦，行過啦。Are you ready？ 大風到呢個程度，係1點風，冇諗過係咁多點風。街我覺得 1 2 3， 可以啦，真係好悠閒好 chill 咁樣喺度行過去，跟住然之後你影個日落，跟住拍個日落 reels 喺呢度拍 reels。真係唔掂，我哋其實要買嘢飲，死啊！終於好翻啲嘅。哇！嗰邊係地獄啊！嗰邊係地獄啊！我覺得啲人真係好煩，真係北極感唔係講笑。而家緊急去買嘢飲。我終於唔夠15分鐘。笑死！不過我哋可能買嘢飲就日落咯。幫你錄下。喂，幾靚喎！咁樣幾靚喎！你而家好似導演咯。Wow! Beautiful! 好靚啊！哇！呢間喎。哦，我要熱嘅茶先。然後要一個蜜桃烏龍，也是熱的。好，蜜桃烏龍夠微糖嗎？好微糖。我細個會覺得好型嘅嘢。你睇下阿妹幾準備十足，亂啊隻手，好感動。我被影好啊！我被影好啊！大家，你話呢個？OK。我而家覺得高美濕地要夏天咯，可能。係啊，可能係，因為佢呢度畢竟係真係沿海地區，又太大風。已經係天后，但係幾靚啊！咁個天，就愛咗半個鐘。Another minute, hold on a second, I love this moment, yeah. Stay a minute, another minute, hold on a second, I love this moment, yeah. Stay a minute. Yummy！ 好濃烏龍茶，佢全部味都係，即係你寫出唔係嗰啲膠奶精，喺呢度台灣價算貴，但係
咁大球3球，好大份。 275隨意喎，275港幣，台幣隨意喎，好抵喎。 275，佢煮呢啲配料唔加錢，咁都係30幾蚊一個人啊！好牛肉麵小店喺民居入邊，完全係應該俾人排隊吧？好可愛啊！但係其實某程度上搭一程的士大換嚟好 Q 咯。嗯，我覺得係好，我覺得係值得嘅。但係係好事但係除咗大風風好撚凍之外，令我哋好狼狽之外，其實我哋係好超㗎！我嘅。哋今日行程係巨超咯，係好舒服咯，就係食同埋影相，跟住就係咁咯。我好爽，跟住同埋我已經係完成咗我啲要必做嘅功課，係好開心咯。雖然我哋多多少少去到今日第3日都仲係帶有啲黑仔，我覺得但係就係黑得嚟又可以完成到個行程。咁就喺度完結啦。仲有5分鐘。好，仲有5分鐘。Good。我一直黐住你嘅髮卷啊！咁佢有啲嘢勾我啦，唔係鬼係髮卷。